晚晚捱更抵夜，飲佢，邪惡甜品奶茶戒唔甩。飲佢， 25歲之後塊面又殘又黃，飲佢，而家生活節奏咁快，壓力咁大，點可以保住我哋啲 collagen？而家我塊面仲識發光咁。川渝 collagen 膠原泡，18000毫克膠原蛋白肽，濃度高咗足足1.8倍。膠原蛋白肽係比一般膠原蛋白分子細60倍，吸收效率再提高1.5倍。500 DA 極細分子，切切實實吸收補充肌膚嘅 collagen。市面上好多膠原飲仲係大分子，飲咗好似飲糖水咁，唔得個肥。我以前飲開啲粉又要沖水又用唔晒，味道又似魚湯冇落鹽咁。呢隻係即開即飲，水蜜桃味好清爽，凍住仲可以當飲品。呢個膠原泡係挪威官方認證，100%野生鱈魚。飲一咗咁多樽，我發現瞓前飲效果係最好嘅。朝早起身皮膚都水潤咗好多，之前呢個位呢，硬係乾到甩皮，甚至殘到唔敢照鏡。而家素人得好精神，更勁嘅係佢唔止係膠原蛋白肽，佢仲有 NMN 同埋 PQQ， 幫你嘅細胞 recharge 翻。NMN 抗老逆齡超出名，就唔使我多解釋啦。川渝呢個膠原泡一支頂兩樣，性價比勁高。嗱，千祈唔好俾川渝呢個普普通通嘅包裝呃咗，確實真材實料，成分含量都係呢個。效果肉眼睇得到，我啲姊妹以為靜雞雞去咗韓國。川渝呢個膠原泡按照唔同年齡階段 set 定晒，男女都飲得。研究咗咁多 collagen 產品，川渝膠原泡嘅價錢、成分、含量、飲法真係做到至優。仲唔知點揀 collagen？快啲留言 PM 我哋啦！